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介紹一款便攜式電動螺絲刀加電鑽一體嘅產品，就係我手上邊呢一把電動螺絲刀加電鑽一體嘅，佢有配兩嚿電，手上邊呢就係電池，有兩嚿咁嘅電池，咁樣喺入邊。插上去就得啦，馬力非常之大，聽到把聲已經知道個馬力好大啦，而且我仲係未調嘅，呢度係可以調動嘅，呢度可以調動嘅，可以根據需求調動嘅。嗱，呢度係左右切換，有啲人呢，就係唔知道呢個頭嘅螺絲批嗰個炮筒同嗰個批頭點樣裝。我台面呢啲呢，就係呢個電動螺絲刀嘅所有配件啦，有鑽頭啦，有炮筒。有啲人呢，唔知個炮筒點樣裝嚟用。首先我哋揾到一個呢個有大粒珠嘅呢個批頭，跟住攞一個炮筒就向呢度，炮筒向呢度插入去，跟住就得啦。跟住再攞返我哋嗰個電動螺絲刀，電動螺絲刀呢度。扭緊佢，扭緊佢，跟住就可以用到炮筒啦。如果你覺得呢個炮筒唔夠長，我哋可以揾到呢個延長器。向入邊套，跟住再裝返喺呢個電鑽度，同樣嘅道理，再扭返呢度，再扭返呢個電鑽，跟住就係延長咗啦，就係咁啦，就係延長咗啦。就係咁啦，呢把價錢又實惠又好用，而且佢係配咗咁多個頭，螺絲刀頭、電鑽頭，全部齊全。